我哋介紹一下呢一間 Hotel Resort Trinity Naha 先。首先咧，我介紹一下呢個貓爪板唔係假狗門，佢亦都唔係門，佢係一塊板，愛嚟俾你掛衫嘅啫。係咪好搞笑咧？但係都好靚嘅。跟住佢有一道門去間開個玄關，一間咁樣嘅酒店，我覺得算係咁。入到嚟，首先有冇覺得燈光好柔和先？我幾中意呢度嘅燈光。我哋 book 咗呢個咧係雙人房，有2張床咧拍埋㗎，佢本身拍埋㗎，唔使我哋自己拍嘅，就好似一個 Hollywood Twin 咁樣。咁跟住咧有個擺歪咗嘅電視機，不過算啦，佢都算夠大嘅。咁然後咧，我覺得佢呢度個 design 咧都算係有諗過，幾骨子嘅，大量用咗好似尼龍繩啊呢一啲咁樣嘅元素啦，咁有啲木咁啦，咁然之後後邊有好多貓爪板唔係好多咧，好似 headboard 係啦，床嘅床頭。首先我真係想讚一讚佢呢一個用藤織出嚟嘅燈。好多時呢啲燈罩咧係鋪滿塵嘅，譬如啦喺美國村有一間餐廳係 Moon Beach 去做營運嘅，佢嗰啲燈罩係鋪滿塵㗎。但係呢度咧，其實佢應該都係抹得幾頻密，我見唔到裡面個罩有塵咯。即係咧，佢清潔唔係揸流灘，佢連燈罩都清埋，我覺得係very good。咁呢一間房有個好處就係佢其實都比較長好大，然之後咧有一個呢啲可以2個人坐嘅 sofa 啦。呢度例牌咧係可以愛嚟食零食啊，夜晚喺度睇電視嘅，所以翻到嚟係都可以 hea 下。首先講明佢嗰啲咖啡茶咧係喺1樓度攞嘅，不過我哋屋企實在太多啦，所以我唔攞上嚟啫。然之後煲水啦，雪櫃正常然之後有2支水添啦。叉電器，然之後就咁櫃桶俾你用。我哋呢間房咧係有個少少地嘅河景㗎。然之後大家望一望綠色燈嗰度咧，其實就係當期嚟嘅，所以你行路去咧其實好近，唔使特登揸車。呢間房俾我嘅感覺咧 so far so good， 我覺得。佢因為燈光做得好好嘅，所以咧我覺得好舒服。呢間酒店咧係有大浴場㗎，喺同區嚟講咧個價錢係非常之平。我哋咧通常咧冬天喺沖繩咧就會介紹一啲咧有得浸大浴場嘅地方。咁我哋順便自肥之餘啦，當然可以就係介紹俾大家睇咁樣嘅價位，有個咁新淨嘅酒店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我哋未俾大家睇下個浴室係點。其實都幾靚㗎，好光猛㗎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咧一間咁呢啲價位嘅酒店咧，佢做到有呢個咁嘅 size， 唔係逼逼夾夾咧，同埋有啲咁新嘅廁所，咁大嘅洗手盆，我覺得真係算係咁。雖然因為有大浴場嘅關係咧，呢個浴室我哋未必用㗎啦，但係真係起碼有喺度俾大家啦。呢間酒店仲有1樓咧，係有個 lounge， 去到夜晚9點，所有住客可以喺嗰度咧攞 free drinks 嘅。咁一陣間我哋去睇下先。嗱，早餐咧我哋就唔喺呢間酒店食啦。我哋睇過啲相，好似覺得普通咁樣，就唔使特登去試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瞓完一晚再同大家講評語啊。Hotel Resort Trinity Naha 喺只那霸嘅市中心。Shoulder season 咧，1晚只需要1萬日元左右就可以有2個人瞓咧，係一個好抵住，我哋係覺得好推薦嘅酒店嚟㗎。咁講啦，萬幾 yen 係好多酒店都係呢個價位，但係佢咁樣嘅設計、咁樣嘅配套、咁樣嘅設備，我哋覺得係好抵嘅。首先重申呢一間係酒店，係有人服務，而且呢度嘅員工係非常之咁殷勤同埋好有禮貌，我哋覺得佢哋服務做得好好㗎。講下個地理位置先，酒店咧距離美麗海水族館大概90分鐘，離開 Jungria 75分鐘，離開我哋喺恩納嘅鋪頭清潛 Best Life Okinawa 大概45分鐘。如果你想嚟咁靚嘅沖繩工作嘅話咧，我哋嘅潛水埗清潛 Best Life Okinawa 咧全年都會招聘教練㗎。你可以隨時 send 你嘅履歷嚟我哋嘅電郵地址，喺 description 裏邊就有㗎啦。嗱，呢啲酒店嘅開箱咧都係清潛 Best Life Okinawa 贊助㗎，所以咧我哋係好中立嘅。
酒店附近咧有單軌電車站，所以大家落咗機之後咧可以直接搭單軌過嚟個酒店嘅。而酒店對面咧有拿壩巴士總站，呢個總站咧南去到南城市獅門，中部去到炮賴，北部去到恩納村啦、名護咧都有巴士去，非常之四通八達。所以咧我哋覺得好適合唔自駕嘅遊客㗎。而購物嚟講咧，巴士總站上面有大梳啦，酒店附近有2間黐住嘅便利店啦，然後步行不遠處又有當期，係真係好方便㗎。呢度話就話係市中心，但係咧行去國際通咧都要20分鐘㗎。不過唔使驚，附近咧都有好多餐廳。除咗喺58號公路上面好多餐廳之外啦，喺嗰個巴士總站後邊咧嗰條街亦都係非常多餐廳，好多居酒屋嗰啲㗎，所以唔需要擔心。我哋揀呢個酒店好大原因係因為佢有個大浴場，而且咧係非常之光猛啦，又好新淨啦。大浴場嘅賣點咧係喺酒店嘅頂樓有河景睇㗎，但係有少少可惜咧。哇！唔好意思啊，新人想潛水啊。揾清潛啦，清潛全部都係中文溝通，的確安心方便。但係有少少可惜咧，就係佢落晒磨砂嘅貼紙，所以咧係打格 feel。不過唔緊要，對女人嚟講咧，其實我哋睇到嘅景咧已經多好多噶啦，我係好滿意嘅。冷氣我覺得夠嘅 ，internet 快啦，床我覺得好瞓，不過咧被咧嗰個被袋就麻麻地舒服啦，同埋咧枕頭係非常之矮嘅。嗱，作為一個 city hotel 咧，我哋覺得佢唔單止合格，而且係非常之高分，我哋好滿意㗎。所以咧，我哋好建議大家 book 呢間酒店，尤其是如果你唔揸車啊。大家記住嚟沖繩玩嗰陣，記住嚟我哋清潛 Best Dive Okinawa 浮潛啊，體驗潛水同埋 Fun Dive。然後如果你想喺呢度工作，記得都係揾我哋清潛。